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我呢度呢就準備咗一個嘅老黃瓜啦，咁我今日呢就淨係會用半個，大概600個 gram 左右啦。咁老黃瓜佢有提升免疫力、保護肝臟嘅功效嘅，對於秋冬天氣引致嘅感冒同埋各種不適嘅症狀呢，都有好強嘅預防作用㗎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秋天你又鍾意飲咩湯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一年四季煲湯都啱用嘅粉葛，佢有好強大嘅去骨火功效，對於肌肉酸痛、筋骨嘅痛症都有好好嘅舒緩作用嘅。而且呢，佢仲可以止渴除煩，同埋預防高血壓添㗎。粟米，佢嘅粟米芯係天然嘅抗炎藥，對於身體嘅各種炎症呢都有好好嘅控制作用㗎喎。我會將呢一個湯嘅食譜寫咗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湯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30個 gram 嘅生薑，令到個湯不寒不燥嘅。我會用30個 gram 嘅羊肚菌嚟調理腸胃，令到個湯更加容易被人體吸收嘅。含有好高鐵質嘅白扁豆，幫助身體豐盈氣血啦。用20個 gram 嘅赤小豆嚟清心火，提升睡眠質素啦。加埋2粒安神養血嘅蜜棗就最啱啦。我會用80個 gram 左右嘅腰果嚟保持骨骼健康啦。咁上述嘅乾品呢，我就會清洗佢3-4次啦，將沾喺上面嘅塵埃同埋雜質徹底清洗乾淨佢啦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評論區嗰度啊，我係非常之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今日呢，我就會用明火嚟煲湯㗎喎，所以呢，我會喺個湯煲度加入3列至3.5列嘅清水啦。用個大火煲滾咗啲湯佢先，需時大概15分鐘左右啦。
個湯滾起咗啦，而家呢，就已經可以聞到淡淡地嘅香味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會轉用返個細火啦，將個湯煲佢90分鐘嘅。哇，好香啊！個湯呢，充滿咗羊肚菌嘅香味，呢一個香味呢，係我非常之鍾意嘅喎。睇下啲湯水呢，亦都煲到十分之濃郁啦。你哋係咪都好想飲呢？咁我唔客氣啦，啲湯呢，我係冇落任何嘅調味料嘅，但係呢，啖湯飲落已經好濃郁、好清甜啦，而且呢，每一啖都可以飲到羊肚菌同埋粉葛嘅香味㗎喎。呢個係一個好有營養嘅素湯嚟嘅，但係呢，佢又唔會增加身體嘅負擔㗎喎。不如今晚你都煲呢一個湯俾你嘅屋企人試下啦，同埋 share 個食譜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